早晨，今日咧係柏橋嚟嘅第3日，我哋而家咧準備去蘇澳。Hello， 大家4個 hi。Hello。咁就而家去載另外啲朋友一齊2部車，1、2、3、4、5、7個人，咁啊去到再俾大家睇下沿途嘅風景啦。拜拜。我哋跟住前車。前車係老手嚟嘅，跟住佢出發就冇錯噶啦。今日天氣一般啦，佢未至於落出雨，上啲咁多陽光俾你添。去到蘇澳嗰邊就再決定係咩天氣啦。如果天氣好呢，就可以去下嗰個萌寵樂園度睇下動物。如果太差就冇得睇啦。報道下先，而家去到南港交流道，大約行咗1半路，仲有1半路。而家未去到蘇花隧道，開始進入郊外啦，好開心啊！見到啲樹木啦，已經去到宜蘭礁溪啦，就到啦，到我哋第一個景點。唔知乜嘢濱海森林公園，咁啊先去食嘢嘅。好，補充係頭城濱海森林公園，咁裏面呢係會有餐廳嘅。我哋而家去嗰度食一個健康嘅早午餐先。我哋個領隊租哥話，去食早午餐之前，先帶我哋去食一個好著名嘅葱油餅。咁只要跟住佢揾食就得啦。呢班為食鬼咧，我唔影你哋啲樣，我淨係影啊！唔好影樣，我唔影樣。嗱，呢班為食鬼咧就未時幾就未到就話要食嘢啦。下班為食鬼咧就特登落車咧，就為咗買個葱油餅。咁阿柏橋都話好食嘅，但係公公咧因為要揸車就冇得食住啦，係啊，專心揸車。哎呀！入咗嚟啦，拍唔切啦，就影嗰個招牌啊嘛。我停喺個馬路嗰度。咁咧，而家轉入嚟咧就係呢個頭城濱海森林公園，佢裡面咧有停車場嘅，應該。我話落地啊！好似話唔知11點定11點半先至餐廳開啊，咁所以就買個葱油餅充飢。而家去到車場。好，一陣先再。柏橋就跟住前面啲 uncle auntie 一齊去覓食啦。前面呢度咧係一個飲咖啡食午餐嘅地方。影下周圍環境先，一陣間出邊應該係有海濱睇風景嘅。坐裏邊，坐外邊。行咗先啦。你問我就會中意坐出哇！好多大髀喎。咩叫好多大髀啊？好多大髀。乜你咁㗎？雀仔腳嚟㗎，唔係大髀嚟㗎。我哋研究緊坐出邊定裡面，但我影唔到租哥㗎嚇。嗨，係啦，你哋呢個人都未開始食主食嘅，食緊呢啲先啊。哇！有個專屬區嚟㗎。哦，呢個喺度抹水，搞錯。你揸車咁辛阿橋仔，麻煩你幫我影下我啊。係啦，咁我就自己講嘢就得㗎啦，所以冇乜所謂啊。咪同個僆仔，耶！影佢下巴對落，或者淨係影佢個額頭咁樣都得嘅。咁高難度嗰啲唔影。背影都得嘅，係啦，背影都得嘅。想去廁所咧，而家係攞咗好，原來唔係。嗰個廁所喺度入去一個 U 窗。要去啊！好，同大家介紹下附近嘅景色先。
咁呢個呢，就係最出名嘅龜山島啦。我見過好多次嘅，所以我應該唔會認錯，佢肯定係龜山島。咁然之後一路望過去，好遠好遠，哇！你睇啲景幾靚啲雲。咁呢個呢，佢哋話係一間好出名嘅酒店嚟嘅。咁當然唔係我哋今晚下榻嗰間，不過都影俾大家睇。呢度有呢個都幾得意嘅地方，有個塔，不過應該唔會行上去嘅。嗱，而家呢，離遠就會見到我哋啲朋友仔喺嗰度食嘢，條喺度享受緊啦，同啲姨叔叔喺度閒聊緊。死啊！又影到佢對住個手機啦，死緊啊佢！影下景，影下好超嘅景。會啊！嗱，呢個呢就係我哋呢邊嘅，咁會有咩呢？有呢個炸魚薯條，呢杯呢係柏條嘅妹妹，我呢杯呢係奇異果。OK， 食嘢先。哇，好豐富啊！誇張啊！哎呀，俾名攝影師偷影咗都唔知添。邊個名攝影師呢？嗱，就係呢個靚女啦。呢個靚女呢，揸機好得㗎喎，攞啲角度又好靚㗎喎。咁呢，而家就輪到我偷影返佢啦。偷影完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出發去下一個景點啦。我哋而家食飽，向呢個烏石藍色走廊出發。一個遊艇嘅地方喎。呢個應該係一個碼頭附近嘅度假區，好多啲旅遊巴泊喺度。我哋而家就跟住前車去歷險，冇得打咁慘。好靚啊！呢條叫做藍色步道。我哋頭先呢喺森林公園餐廳嗰邊就望到過嚟呢邊個酒店，而家就喺返酒店呢邊呢
其實離遠都可以望返森林餐廳嗰邊嘅，遙遙相對。呢架車啊，唔係呢架船呢，應該係去龜山島嘅。咁呢一路就有導賞員喺上面啦，會介紹。咁如果好彩嘅話呢，係會遇到鯨魚或者係幾十條海豚嘅。咁嗱，前面嗰度就係龜山島啦。咁佢哋而家就駛緊過去。遠山望去嗰啲煙霞呢，好靚，好似仙境一樣。咁整個步道呢都好靚，所以呢，我哋就乘機喺度不斷影相好多張相，愛嚟留念。呢個姿勢呢係 Aqua 教我嘅，佢話呢個叫做埃尼。每次嚟礁溪，我哋都會去食冰嘅，因為呢個係阿 Dorothy 指定嘅行程之一。佢話呢度啲冰呢係好味又抵食，平均每個百零蚊啦。咁但係呢都真材實料嘅。嗱，呢個呢就拍橋點嘅，佢哋話係氹女仔冰喎。頭先去完礁溪食沙冰，而家我哋向蘇澳嘅煙波溫泉旅館出發。咁啊，3點鐘呢就應該係 check in 嘅，睇下到時有房俾我哋未啦。如果未嘅話呢，佢應該會有一個酒吧招待我哋，可以上去 hea 下坐下嘅。呢度咁樣望過去呢，好鬼似日本啊！嗰啲屋仔啊，咁啊，你睇下幾似，好似去咗九州嗰啲地方咁樣。好似有陽光啊，好靚啊，望出去。好飛喎，個電話走去啦。啊，嗰個幾靚，一路咁樣望到佢。死啦！一個燈位啊，甩咗啦，而家變咗我哋帶咗喺前面添，要唯有睇住 Google 行。不過仲有6分鐘到，希望順利利啦。Google 顯示仲有200米就到，但係呢度睇落去咁城市嘅，一路開住拍下先。中正。係咯，呢度轉過去。中正一個彎轉咗，將要進入深山啦。咦，唔係喎，呢度已經係咯喎，呢度。左邊啊 Yes， 左就已經係啦。咪呢個停車場。轉入去睇下咯。係啊，佢有個停車場個 park 啊嘛，直入啊。呢個停車場真係要拍啊！上次就係咧水浸咧，賠到呢個酒店PK 嘅一個停車場啊！希望今次唔會再水浸。我都唔恨佢賠啊！到內圍啦，而家準備 check in。首先呢個係健身房，哇，好好彩啊！佢突然之間呢幫我 upgrade 咗喎，我可以同我啲朋友一齊住12樓。好啦，我都攞到房啦，嚟個 room tour 先啦。咁一入嚟有個企身鏡、小吧台。呢度好似係衣櫃，係啦，個係衣櫃。咁咧，佢裡面咧講明有飲品嘅，係可以隨便飲嘅。另外咧，呢度有3套睡衣，
OK， 2張雙人床。阿柏橋話怕鬼喎，要我同佢孖鋪。咁呢邊長長地咁啦。過嚟呢度咧，就係呢個係淋浴嘅地方，跟住雙泉就呢個係冷池，呢邊係熱池，係啦。咁呢度係有面字嘅廁所。洗面位，出邊整個海景俾我嘆喎。原本咧呢個咧佢要收多我800蚊㗎，但係佢冇收我錢喎，竟然俾我，係啦。望翻入嚟呢度 ，OK， 我去執翻嗰2個人先。柏橋，你開唔開心啊 OK 啊，咁今晚可唔可以影你浸溫泉個樣啊？淨係可以影上身。哦，咁都可以，我都係影你上身嘅啫。同埋你可以攞一塊遮醜布遮住自己。都俾你攞晒嚟做地氈啦。呢啲係地鋪啊，你知唔知？喺呢度啊，鄉下仔。我係水柱。你唔好射到周圍濕晒。喂，唔好咁樣啦，正經㗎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將要準備喺餐廳度食嘢，睇下有咩食。趁而家未有太多人，唔會騷擾到人，咪睇下有咩食先啦。第一味係芝士肉醬通心粉，阿柏橋話好好味喎，乾乾淨淨、企企理理。呢個係滷肉飯、豆乳雞，高渣沙律、海燕窩、豆花、蛋糕。對面呢度呢，因為我哋個晚餐呢係打邊爐嚟嘅，咁所以喺呢度可以自己再配一啲嘢食，都好健康嘅，有蒟蒻麵啊，有腐皮，已經好豐富，有好多嘢食喎。你揀，自己慢慢揀下食咩？有菠蘿，有番茄。有好多特色嘅雪糕。本身咧係有個 menu 嘅，但係因為個 menu 係打直排，我入唔到落呢個片度，就唯有淨係咁樣拍俾大家睇下啦。會有牛肉啊，一個咩鹹豆花啊，又有魚啊，又有鮑魚啊，又有呢啲三文魚子啊咁樣咯。柏橋係最中意成日食三文魚子同鮑魚噶啦，啱晒佢心水啦。嗱就係咁樣，不過呢個要另外加錢嘅。然之後食飽飯，佢就返去浸佢嘅溫泉啦。我特登揀一啲呢可以過到黃標嘅。然之後而家就夜晚，我哋3個一齊影張相就瞓覺啦。